大家唔該，發揮你嘅天才。好啦，前面一堆嘢係乜嘢？答中咗咧就一個橙。哇！會實行㗎，會手落年真係有個橙嘅。前面呢堆嘢係乜嘢？肥料，肥料。錯嘅。肥料。肥料講親個肥料兩個電話通啱嘅啦。好聰明啊！啊？嚟唔係？屎啊！牛屎。好，一個橙。好啦，呢堆係草嚟嘅。咁啊，我哋咧有幾百畝地咧種啲草，嗰啲草咧可以長到6米高。草啊，6米高。咁啊，非洲可以6米高，喺我呢度有5米高。差唔多係個組得，到佢嚟做。初頭我引進去咧就我哋發電嘅，後尾計個算盤唔化算，就結果我哋餵豬餵牛做發酵場。好啦，呢堆草我哋種出嚟咩用咧？咁我哋有幾百畝咧就種草，為咗種個橙咧，我哋就可以種草。咁即係種草嚟種橙。咁咧因為一個森林咧，佢唔會話有添有機肥啊，加個肥料，或者係加咩豬糞牛糞嗰啲咁係咪？咁佢都係靠草或者啲枯葉枯枝咁一個循環出嚟，所以我哋返璞歸真，用草嚟開始，我哋種橙。好啦，隔離嗰區咧，就正話呢個人講咗土咧就係呢堆，咁呢個土呢堆土咧，我哋加咗優養分、有機肥，同埋一啲礦物質咁落去，咁咧形成將啲草溝埋咧，就變咗係我哋嘅營養土，我哋種啲苗或者種橙都可以嘅。咁而家我哋有佢我哋嘅園圃度睇一睇。係未撈嘅，呢堆係草嚟嘅，呢都係草嚟。所以你橫邊睇清楚就係草嚟。打碎咗6米，即係第3個人。好香㗎！斬下嚟㗎嘛，好香啲草最多㗎嘛，係咪？你聞唔到？好香啲草嚟嘅。咁將啲草咧就同呢啲營養土咧溝埋，咁草都要發酵嘅，你唔發酵咧，佢會燒根嘅。咁所以啲草咧，我哋都發酵喺度半年啊，或者4-5個月。我經常多菜根就會讀出嚟嘅。可能而家你睇咁咧你就或者幫我買呢個呢個好啊，呢個可以放低嘅，嗰個都得㗎，佢拉翻低嘅。所以我哋老師用嗰個咧係喺呢度扭咧，然後扭鬆咗之後咧可以咁樣跌落嚟，然後轉一個。哦，轉嗰隻我都有啊，嗰隻嗰個可以打橫咁樣揈嗰隻啊嘛。係啊。係啊，嗰個都有。呢個一 set 要買晒㗎嘛。可以應該一次過可以。反我哋唔可以落後㗎嘛。好啦，開始。先啦，坐低先啦。入晒去，入晒去。好，第二個有獎問答。呢個好健康嘅小孩企喺呢個位置係咩用咧？有咩用啊？有咩用咧？消毒㗎。高材生。好啦，點解而家冇消毒咧？點解咧？係喎，我又唔知喎。上次有㗎。係啊，點解？咁因為咧，唔該謝先，謝。因為好多人咧見到係消毒時咧，佢就會咁樣㗎。即係等於冇消毒，咁即係不如就唔做啦。轉把啦，轉把啦。過嚟掘大啲個坑添。呢個咪花粉一跌攞咗個橙㗎咯，仲有橙喎，自己計嗱呢啲橙咧係聽日上晝啊。呢啲檸檬嚟㗎喎。
係咁又聰明，所以冇獎嘅呢個。啲未生嘅佢你答對咗啦嚇。好啦，咁我哋喺度停一停先。嗱，咁我哋攞阿師傅攞個苗出嚟。好啦，你上次有冇嚟先？有啦，咁你打翻你嘅記憶啦。記唔記得啊？模擬人嘅裝模擬人嘅裝失分啊！應該揀翻先嘅。平衡木單嘅平衡木。示範一次。你聽唔記到啊？得唔得㗎？得唔得㗎？可能唔得啦，你。唔得滯啊！你要減肥。得對不平嘅。好啦，咁咧我哋隨便攞一個苗出嚟。好啦，謝謝啦。啊，咁我哋想示範呢個木係點樣用。雖然好簡單，但係好節省人力物力。係咯，快啲試咪呢個拋落去。噴佢出嚟。噴出嚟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又係有獎問答遊戲。咁啊，舊年嚟講，或者前兩年嚟講，你都唔好答，留翻個機會俾人哋答。冇。好，咁你種花，即係屋企種花，或者啲小植物啦。咁你哋個花盆之後拎出嚟睇，係咩情況咧？好多根。咁同我呢個有咩分別咧？個花盆要剝爛先得咯。唔係，你當你唔剝爛啦，你就算你剝爛好唔剝爛好，咁你睇咗你嗰個植物同而家呢個植物有咩分別？多啲根好密嘅，多啲根。多啲根。花盆啲根就圍住佢個花盆。一個橙，咁俾你亂咁撞都撞到個橙喎，撞到個橙。好啦，咁因為你哋喺屋企種嗰啲咧，全部都翹死嘅，翹死咗即係話會鎖住你喉嚨，你就好難呼吸，包括水分、空氣。即係植物一樣嘅，你鎖住一樣空氣同水分都鎖住，好難唞氣啦。咁我哋呢個咧就唔會轉嘅，係咪？咁第二個有獎問答啦，點解唔會轉？方形嘅。唔係有窿。有窿你答先。有一個橙啊，咁因為有窿，點解有窿唔會轉？有空氣吸到空氣咯。有空氣，錯嘅。疏水咯。錯嘅。都係錯嘅。好啦，因為咧有窿，啲根咧見光死。見光死，所以啲根就唔會轉啦。佢當你有窿嗰時有光，佢就斷啦，所以佢就唔會轉。係榕樹啲根就會好啦，咁而家你見到啲根係白色嘅嘛，咁呢啲就係靚根啦。咁如果你見到啲根又黑或者灰褐色咧，就唔夠白根咁靚。呢個係如果吸收營養咧，就係呢啲叫毛根。嗰啲粗根咧係唔會吸收營養。係黃根啊！咁呢，所以啲毛根好重要嘅。吸收營養全部都係呢啲毛根，同埋要白色。咁先係好。好啦，咁另外咧，我哋呢個盤咧就話好快就整咗出嚟，有咩作用咧？就好似醫生睇病咁樣。咁醫生睇病咧就話，你睇到啲水分咧係均勻嘅，即係唔會係一節一節，有啲有水，有啲冇水。咁另外咧，你又睇到啲根健唔健康，或者咧有冇其他蟲害，即係好似醫生睇病咁啦。好啦，咁仲有一個好重要啦，我哋環保啦。咁點環保咧？因為你而家我哋種嗰啲苗咧，喺我哋中國大陸入邊咧，用啲苗全部都係用啲膠袋，即係類似膠袋咁樣黑色嗰隻。好啦，咁每年都抌幾億個嘅。咁我哋呢個咧就係鑽石型，永不磨損啊！即係話10年8年冇問題啦，但係當佢有問題嘅時候，打碎佢重嚟，即係永遠都可以用到嘅。明白㗎。咁本身佢而家呢個料咧，都係人哋廢棄嗰啲料嚟。係膠嚟嘅，廢係膠嚟。廢棄咗我哋收集啲煤料再嚟做呢個盤。啤翻嗰個帽出嚟。咁其實呢個盤咧就唔係話頂咁簡單，你仲可以揭開嘅。
要掹開呢啲釘，用手一掹，咁就搣開咗嘅啦。佢係由5塊板組成。好啦，咁仲有呢個咧就話四方同圓形有分別嘅，圓形同圓形拍埋一齊咧就有空間，四方同四方嘅理論上係冇空間，咁所以唔係係咪位置係一樣？咁咧或者又有獎文㗎，唔好成日我講啊，即係唔係蝦米圓同四方